紹我哋兩位嘅，我係演藝館團隊，係另外37期Alison 我伴，我就係做大家樂嘅，做大家樂咧做咗20年，做咗20年咧，我就周身痛、腳痛啦，關節炎啦，肩周炎啦，頸椎痛啦，同埋灰蚊症啦，腸胃炎，樣樣都齊，腸胃炎、心口唔舒服，咁樣咧就肩周炎好嚴重嘅，每日咧做4個鐘頭咧做水鞋，做到嗰度咧細菌感染你皮膚爛咗好犀利，咁樣咧喺2023年咧1月份，我就去養生館拎嗰度做物理治療，跟住咧佢就介紹我呢個產品對你有好處，咁樣咧我就簡單相信佢，咁樣咧我就開始用咗半年到啦，肩周炎同埋風濕痛同埋抽筋咧，慢慢好異常嘅，2點至3點鐘就抽筋，抽得好痛，成個人就趌起身，瞓唔到，就坐到天光，天朝咧要翻工，好辛苦。跟住咧就去養生館，佢就介紹呢個產品俾我食，我就半年到咧，我就覺得乜腳風濕嗰痛啦、抽筋啦、肩周炎咧都消失咗，係啊，加上咧腸胃炎啦、心口唔舒服啊，有灰蚊症啦，跟住咧又消失咗，係啊，所以我好感謝Lin介紹我呢個療癒人，咁樣好多謝佢。我咧就腸胃炎啊，心口唔舒服啊，腸胃炎咧每一個月頭都有2次肚屙，邊度都唔敢去，我從來都冇去過遠地方嘅，我因為接觸咁多人企咗個頭同你哋講嘢，我真係好多謝佢哋，咁樣咧我腸胃炎咧就消失咗，心口啊身體啊就越嚟越身體健康啦，咁樣要好多謝公司老闆呢個產品俾我食到身體健康咗，咁樣我就祝你哋大家身體健康嚇。我即係而家行得走得到處去旅行，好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感謝你哋。